係施聖蓋，咁我係一個超馬嘅愛好者，咁我好中意上去跑步，咁就係一個特殊學校嘅老師嚟嘅。咁我從事特殊學校咧都有24年㗎啦。咁我嘅學生主要都係輕度智障啦，同埋啲同學都兼有自閉症嘅。咁點解我哋咧原地我哋去邊度練㗎？上咩山啊？西澳啦。其實行山活動好早，我哋已經開始有㗎啦。咁行下咧就發覺啲同學，哇，原來都幾好喎，同埋行山之後咧，即係佢哋行得好好啊！唔會話好快話攰，同埋咧幾啲同學平時可能喺學校咧冇咁穩定嘅情緒，一去到大自然咧，可能冇咁多拘束啊，佢哋好開心，個心情係都特別靚嘅。咁有一班呢咁嘅同學，我又希望安排啲長途啲嘅遠足路線咧，俾佢可以去玩咯。咁就諗起參加毅行者啦。喺咁多行山比賽之中咧，咁毅行者咧比較特別啲，因為佢咧就會係要求咧4人一齊完成，同埋係鼓勵可以支援嘅。咁我哋老師就可以作為一個支援者啦，或者家長啊都可以作為一個支援者。咁我覺得呢樣嘢更加適合佢哋，透過大家嘅互相鼓勵啦、支持啦，希望令到佢哋可以完成100公里。繼續去 ，Go Go Go， 加油！第1年之後咧，其實我哋睇到學生嘅成長啊，同埋我哋成個團隊啊，因為啲老師啊、家長一齊去支援學生，一齊去幫學生去完成呢樣事咧，我覺得真係成個團隊嘅氣氛都好好啊。咁變咗咧，我哋想繼續參加，咁所以由第2年、第3年，係啦，到而家第10年啦。邊個有機會？邊個睇下佢得唔得？呢個係名啊！今年咧咁卓漢同埋錦麟啦，咁佢兩個其實都本身咧，我哋都老師們咧都唔係好大信心嘅。大家好，我叫譚錦麟，喺支持活動學校讀書，而家讀嗰歲啦。錦麟本身咧，佢係讀主流學校啦，咁佢喺小學嗰陣時咧就轉過嚟，咁原因就係佢俾人欺凌啊，咁佢覺得唔開心，咁就轉咗嚟我哋學校啦，咁樣，咁佢一直喺學校咧，佢都有參與唔同嘅活動嘅，不過佢本身後尾佢證實咗有長短腳啊，咁佢今年咧媽咪同佢就睇咗醫生啦，就又攞張醫生紙咁證實咧佢係可以做運動嘅，咁變咗今年裏邊我哋就開始鼓勵佢做運動啦，咁佢就好有信心就想參加毅行者啦咁樣咯。有冇邊個好辛苦？好辛苦，覺得自己行唔到啦，下一次，因為咧我哋呢個第1關。下一次就難多少少嘅，就第2關，得唔得？咁係你邊個參加第2關？舉手嚟啊！其實咧，我會覺得啦，咁我哋輕度智障嘅特殊學校啦，咁其實我哋嘅學生咧係喺即係可能諗嘢啊、運算上面咧係真係慢啲嘅，但係咧其實咧佢哋肢體咧都同即係普通人一樣啦，咁所以有咗之前嘅毅行經驗之後咧，咁我哋就即係已經有一個好有系統嘅一個訓練嘅 program 俾佢哋啦。咁其實咧透過訓練咧，我哋嘅學生真係會可以發掘到佢哋嘅亮點咯。有陣時自閉症嘅小朋友啦，或者可能就對於數字特別敏感啦，咁所以可能我哋又會同佢講今日行幾多公里啊，係啦，到咗幾多公里我哋又會到邊度啊，或者到咗邊度我哋打邊個大佬啦，咁樣打完晒啲大佬咧，應該剩翻最後2段咧，就應該都冇乜問題㗎啦。我好贊同阿司 Sir 講一句，一關一關好似遊戲機咁樣，一關過咗一關，於是成就咗每一年即係有合適嘅學生，佢哋行到，咁每一年咧都好成功，咁所以係好開心。其實每年咧都好印象難忘嘅，100公里裏邊咧發生好多事嘅。少少咩事先講下公里。佢講笑啫，有冇啊？講笑啊！喂，咁你唔好講呢啲，佢唔中意啊！你快啲同佢道歉先。sorry， 我粗口。又講我粗我落沙。哦，推落沙。講下笑咯。講下笑啦，對唔住，我唔講啦。佢緊張啊，佢個心。真係呢頭真係有冇問題？錦麟都 OK。OK， 我支持到，我唔會放棄啦，支持。好鬆啊！同我媽咪講真話，我超電到。加油！上到頂先講。1、2、3 ，OK。譚錦麟應該，如果你呢個好辛苦咧，你應該可以玩到幾次嘅啫。因為譚錦麟應該會辛苦咧，就係我見你個而家已經咁嘅樣咧。咁你要行跟住之後嗰幾關，
過多幾關嘅可以。跟住有關好勁嘅大佬，你未必打嘅。強健身體夠我上啦，係咪？咁你捨唔捨得付出啦？做運動啦，辛苦啊，捨唔捨得啦？我睇就話做嘛，我又做一大家，我唔知係。我哋平啦，平啦，平啦！我哋同獅山差唔多高啦，嗰個獅山啊！終點啊，值得俾掌聲啊！喂，好嘢，好嘢！而家都好攰嘅係咪？係啊！一定嘅腳好攰㗎啦，不過只不過攰啫，你哋能力係做到嘅，得唔得？下一次可以強化，下一次再長啲，因為你透過今次咧，你行咗啦，突破咗自己啦，下一次可以再行長啲嘅，知唔知啊？咁印象難忘就18年度嗰次啦。咁因為咧就有一個全失明嘅同學，佢叫黃成軒啦。咁佢好主動啊，同我講：師 Sir，我想參加毅行者啊咁樣。咁嗰刻我就有啲擔心嘅，因為我真係未帶過視障嘅人士咧，因為佢係全失明啊，因為乜都睇唔到噶啦。咁但係佢行呢個迷你路徑，我諗哇迷你路徑都好崎嶇嘅喎。我有眼睇咧，我都有啲行路都麻麻地。即係有陣時都就帶啲同學，有陣時哇啲崎嶇嘅路都好小心行啦，哇完全睇唔到點行啊！咁我唔係太有信心嘅。咁不過我哋團隊啦，同學啲同事都傾，都可以想試下喎，大家都想試下。點解會有呢啲聲嘅？係啊，可以影相。呢個係咩聲嚟？坐即即飲。對面係啊。會溫柔啲，都會咁作下作下會作爛啊，唔係咁用噶嘛。正常使用佢就 OK。捽多啲，大啲，係跟住捽落你嘅患處嗰度，係啦，捽下，有冇幫助？你話跑車係咪已經修理好啦？係啊。所以好，咁我加油啦！我哋 keep 住均速。OK。喂，唔好衝，衝咧我都會整親啊！知唔知啊？好，加油，就係到啦！大家尋緊係呢啲隱藏實力，最遲等到30分啦。如果30分都唔嚟咧，我哋就首先去星期3個獎勵，我一定要停咗佢噶啦，得唔得？因為影響唔係影響一個啊，影響睇下幾多人。好，我哋行過去會後去啦。我哋搭72號。係啦，如果你早少少冇遲到咧，我哋就全部搭到早一班嗰班車嘅。咁咩方法令你可以下次早都起，下次可以起到身啦，準時。你鬧鐘校唔到，你都醒唔到嘅，就好大問題噶咯喎。有咩方法啊？早啲瞓覺好唔好啊？好，我哋今日辛苦嘅。有冇信心？有，我哋有個誓師耶咁好嘛？好，過嚟，1、2、3，加油！好嘢 ，OK 係嘛？好唔 OK？係嘛？呢個上斜辛苦啲㗎，啱㗎。一陣間落翻樓梯嘅。你係跑車嚟㗎嘛？咁啦，係嘛？有冇入油啊？今日有冇食早餐先？有。點解呢段路？我覺得你係因為辛苦，係咪？不過咧，你諗下以前行一陣都唔得啊！老師姑娘都話因為你長短腳，係咪啊？醫生咧講不適宜跳舞，不適宜做運動，即係想帶你去跑步，帶你行山。你話參加我師腳諗帶你俾你入選㗎嘛？有我唔聽下你一關都過，你話唔行，我有冇方法幫你啊？最多呢啲支援嘅啫。你話唔行啊？你好重啦，坐喺地下我抱唔抱得起你啊？抱唔到啊！好，幫你。我真係估唔到100級，唔止成千級啊！慢慢嚟啦。又唔知天。依針山係最難嘅，最大大佬咁啊係，呢個最大大佬嚟㗎，知唔知啊？最大大佬。嗱，針山頂喺呢度啦，好快到啦，好加油！係啦，加油啊！唔該，B B。打住大佬啦，得翻少血啊，得翻呢條最頂啦，但係掂到嗰支柱咧，有啲柱嘅見唔見啊？
因為頂嗰度支柱，你去到嗰度就贏啦，好冇？打贏大佬啦！好，休息一陣，去嗰度飲水係啦。好，唔該晒，嚟啦，咁樣嗱，開始落山啦，出汗，落山有啲要小心啲。創華，你比我想象中你係勁咗啊！你知唔知咧？帶你嚟行山嗰陣時咧，曹姑娘、劉姑娘同我講，卓康可能身體狀況麻麻嘅喎，點知而家我睇到你啦 ，OK 嘅喎，訓練之後你係可以行到喎。我知道咧，嗰陣時咧，咁啊卓漢打俾媽咪，今日要去邊度訓練，咁媽咪都俾佢去嘅喎，點解媽咪會放心俾佢去？跟住你哋，跟住老師咧，有咩唔放心？真係好放心。嗰陣時我就即係覺得咁啊媽咪對阿卓漢都放心係咪啊？係咯，我覺得電都好好，可以電。佢醫治我真係佢翻學翻嚟，佢又冇去到接佢，係你哋帶佢就識多啲人。咁其實阿卓，我覺得你有陣時之前咧細個嗰陣時嘅情緒咧係有啲大嘅，即係你唔中意俾人話你噶嘛，咁話你有陣時又唔開心啦，係啦，咁跟住就唔想中意翻學啦，係咪咁啊？係，阿卓真係之後咧就 keep 住都每日都翻學，你想唔想自己做好啊？想係啦，咁你慢慢知道呢樣嘢之後，我見你跟住就明白咯。100公里真係唔簡單嘅，咁我哋學生都有強項嘅，因為一般完成100公里咧就要好多嘅練習啦，但係一般人咧未必花到咁多時間，或者忙碌啊，一日唔齊腳啊，操唔到啊，到時咧可能個效果未必完成到啦。咁但係我啲學生反而佢哋會你安排咗個時間表俾佢哋真係跟足個時間表去接受訓練，跟你一齊去行，唔會話我今日忙啊，咁佢哋一定會參加嘅。只行山像小心篤。點解要我會啊，係啦，冇線，線一線啫。睇下佢隻手有冇刮到？呢度有少少啫，好。睇下係咪線啊？係啊，開住啊，起身，再支援下佢。1、2，再長褲係好㗎。呢個時候係咪？我有血啊。係啦。有血啊？有冇啊？呢度有冇咧？會唔會出咗啊？污糟嘅，個個都污糟嘅，有泥啊嘛。好啦，慢慢行，得唔得？等我行先，我行先，得好平嘅每級。OK， 咁你要俾我行先，我先頂到你嘅喎。譬如我咁樣撐住，咪時候撐住咯。OK， 但係唔好成身捉住。OK， 好。OK， 嚟。如果行唔到，如果譬如突然間雷暴咁點啊？仲行唔行啊？我會想辦法用一個方法，盡快撤離，因為咧寧願今次完成唔到咁緊要啊，都緊要，但係命緊要啲定係完成都緊要啲啊？要我俾佢喺呢度。所以有雷暴嗰陣時，我哋走啦，我哋唔喺山頂啦，去到安全嘅地方啊，盡量盡快去撤離呢度啦，知唔知啊？捽手，捽先，捽。唔到咁高嘅，冇嘅，上高嗰啲即係食嘢嗰度啫。好，得啦，盡量唔好用個手去掂啲食物啦。上幾級啊？幾好味？幾好味？依嚿得 ，OK。揸住依嚿啊，加上依嚿，篤住依嚿，跟上，行真正，篤住起上啊，咁樣都得。好，跟住我影張相，難得嚟到雞公山，好辛苦係咪啊？講下又到咯，望住我得唔得？靚仔啊而家，你目標喺度，係啊叻仔，得 OK。唱喺後面等你咯，我見到佢啊，唱好乖啊，做得好好啊，唱今日又安靜，又咧慢慢自己計劃，係咪？好啦，我哋毅行加油嘛！
好得啦。一二三，一二三，毅行加油！支持落去，支持落去係咪啊？加油！好，咁真係開心啦！你講呢句，我哋可以咧好快咁啊去到終點啦，好嗎？係燈頭燈，上頭陣好啦，俾埋你哋啦。係啊，我知又係好開嘅，你開係咪？撳一下，有冇反應？係，有啦，我要拍片。唔好拍片啊！好，行得啦，上嚟行先啦，你有力。攞晒人生獎，你都攞咗 ，OK 得。創都 OK 啊，四地下喎嚇。你呢個可以調校喎，個上高嗰度咧可以彎低啲喎。好啊，過去啦，側邊個。我喺度等你啊，你唔使驚啊。夜晚好，夜晚有特色㗎。阿 Jeff 都有擺呢啲用片，我都想訂時俾你睇翻咧，好特別啊！尋日同你玩個夜晚㗎嘛。你好遠喎，我知望一望後邊嗰隻，唔係一個跟住得㗎啦。一落山啦。一、二、三，耶！我都好開心同你一齊食啊！我真係會記，一定記得呢世人都。我呢晚嗰陣時，我記得我曾經同沈錦麟咧完成過100公里，真係好難嘅，知唔知啊？因為你係新手，絕對係你運動咧，你開始咗好耐㗎。如果你完成到你100公里，我真係嚇，雖然辛苦啲嘅，但係咧，我見你一路 keep 住咧都有進步。喂，佢都排得好整齊喎。係啊，為咗老師嚟咧，佢特登收拾咗。咁媽咪咧，媽咪有冇睇到錦麟行者嗰個轉變啊？有呢個咧，講真嘅，呢個毅行者嗬，呢個機會真係對佢嘅嗰個成長啊，係一個跨越式嘅嗰個進步。呢個係睇到嘅，真係守時啦，有責任心啦，識關心人啦，其實係一個佢呢個階段咧，之前係比較欠缺嘅，同埋呢個毅行者之後咧，佢就出咗翻嗰啲鬥志嘅。有嘢送俾思 Sir 啊！係之前有嘢俾你，有咩送啊？咩嚟㗎？係頭箍嚟嘅。枕頭係咪？嗯。哇！我完全都唔知㗎喎。係。得，你都記得㗎啦。係啦，所以我覺得佢都係有好有心思。好有係啊！喂，兩個今屆嘅呢個係第10年係咪？呢個第一年喺邊度？張振陽喺邊度？呢個第一年嘅，你哋第10年，得唔得？今日咧好犀利啦！我哋咧係一個毅行10週年，咁我哋咧有唔同嘅同學啦。我最記得㗎啦，第一屆張振陽啦，0709記唔記得？0709咁我哋咧今日你做代表得唔得？你做代表咁第一屆同埋最新一屆啦，呢個張振陽啊，記住啊，最新一屆岑錦麟同埋咧係啦，岑錦麟同埋莫卓岸係第10年嘅。大家知唔知自己第幾年啊？知唔知㗎？成軒記唔記得第幾年？係2018，同阿家寶同一屆嘅。嗱，施海峰咧都第一年開始嘅，記唔記得阿張振陽？記唔記得施海峰都第一年都喺度嘅？嗰陣時係抱住嘅。我記得嗰陣時係個 BB 仔。係啦，抱住嘅，係啦。而家第10年，今日第一年跟我哋行啦。嗱，今日咧錦麟媽咪都一齊支持喎，犀利啊！錦麟媽媽係啦 ，OK 係啦。咁開心，今年我哋咧有10年嘅同學咧，都毅行嘅同學，都包括第一年嘅。係咪啊？張振陽啦，同埋最新嘅岑錦麟同埋莫卓岸啦，我哋一齊去到終點，好唔好啊？好，望住嗰度先啊！一，錦麟媽咪，1、2、3。嗰陣記唔記得啊？我哋一齊係這個日。嗰日發生咩事啊？記唔記得？你有開有啲問題嘅，發生咩問題？有啲嘔啦，仲有咧？肚痛係啦，喂，死啦！成日都有啲唔痛，比原定時間慢咗啊，係咪？係啊。不過好彩食飯咧。跟住我其實打咗俾媽咪㗎。係啊。我打俾媽咪同媽咪講話，哎呀，佢有啲肚痛啊！如果佢咧食唔落嘢，
如果佢真係我會俾佢試嘅，但係如果去到上雞公山即係第3段咧，之前咧都係咁嘅狀態咧，咁就唔建議上山啊。係啊，因為咧狀態唔好，上唔到喺個山嗰度咧，仲辛苦啊。好耐冇行啦，你行咗幾年知唔知啊？好多年啦，係咪啊？起碼3年啦，你行咗，你行咗3年。我最記得你好犀利，行人自己嘅着新鞋行，我好驚啊嗰陣時啊，你又行到喎，係咪？嗰次好印象深刻就係哇嚇著對新鞋都好新，媽就諗住你嘅新鞋靚嘅，但係點知咧有危機嘅，知唔知？但係你成功叻仔，係啦。同埋有一次中途記唔記得啊？磨損咗邊度啊？大髀嗰度啊，係啦，磨損咗。咁但係咧之後你去終點揾我啦，我哋係咪啊？跟住下一年成功啦，哇！嗰年我好開心，係咪啊？一齊成功，係咯。行入陰啲少少地方，呢度好似少啲。我哋一路行一路望上去，一路同佢傾偈嘅。羅昌係啊，羅昌最傾。喂，羅昌，佢話同你傾偈頭先係咪啊？我同佢有傾有講又講又。係啊，好犀利㗎佢。你呢埋眼行唔行到人姐啊？你呢埋眼咁敢行啊？你試下啊！我試下呢埋眼俾你行，呢啲好崎嶇嘅，你睇得唔得？試下。好驚嘅，你行嗰啲你就知好驚㗎啦。係啊，好犀利啊！嗱，下年藝人姐仲陪唔陪我哋啊？陪行好似今年咁好嗎？好，一定。好，小心啲跟位啊！定啲。慢慢落啊，跟咗啊！所以做咗啲運動係好嘅。你而家 fit 得咁緊要，係咪？平時呢條斜路，你應該要叫佢出嚟啦。咁其實有冇人推過你啊？冇。有冇其實就知啦。係啊，咪成日知啦。有冇人推過你啊？冇。係啊，好嘢。頭先佢嫌我行得慢，今日就快啲。勁叻仔，因為之前咧我有陣時推佢嘅要，即係上斜咧俾啲力佢，即係幫下係推下俾力佢。今日唔同晒，辛苦，有幾辛苦啊？進步咗好多。係啊，要自己自動自覺行啊嘛，係咪？佢都好努力㗎，真係。我都睇到佢好努力㗎，真係。係啦。好，俾啲掌聲你。咁啊，豬油添。係啦。三寶係咪？係啊，係啊，當年就係你哋呢個組合係咪？係啊，係啊，都唔經唔覺得4年前啦，都已經係啦，4年18年嘅嗰屆，我記得。而家重溫有咩感覺啊？相隔咗4年嘅感覺，仲好深刻。好深刻啊！我諗有冇跌過跤啊？咩啊？跌過跤？跌過跤真係。即係有乜跌落地下啊嘛？即係我記得印象中好似冇喎，有冇？哇，帶得更好啊！冇啊，冇跌過啊！我記得好似。我諗我去到年紀腦都應該仲記得。有冇係啊？我諗我腦都仲記得啊，應該。一段美好嘅回憶咯，係啊，朋友救你咯，叫做。唔係我，係咪交我哋係咪下一車？下一車牌係啊，而家翻工咯，而家翻工。你咧？啊？咁就係我就係做批餐，即係始終叫做透露少少啦，唔係個透露大多嘅。正講運輸係啊，做運輸係啦，即係送有陣時要推車仔送貨，又要揸車，有陣時一板貨要插嗰啲咯，係咯。哦，做翻咩工都辛苦嘅，阿娟係啊。但係你體能好好啊，係啊，你本身體能都好好，好犀利嘅，可以咁講，都可以話係嘅，係咯。唔知思成你呢張相又可以記錄住我呢個歷史時刻啊，又可以啊。係啊。好，你到達。好啦，我哋今日咧難得呢個紅葉季節啊，我哋去睇埋紅葉好嗎？好。好晒佢嘅。好紅葉啊，好難得啊！你話張有嘅，出咗嚟，得啦，頭先等我哋啦。一天一天的我在期待放學，一轉眼卻要告別校園。一張一張的快樂同學笑面，粉不似的消失，不再遇見。
不懂得老師所講，只知道此刻想多聽一點。終於不需要再管積分，只恐怕更多的考試未見。這校園，這班房，這走廊，這禮堂，告別時是我心的家鄉。到未來那一課，人漂泊路茫茫，願在這裡找到一點點光。